Hello，呢個係我嘅 RG33後記嘅其中一條片啊。咁我就想講翻我嘅 product 同埋一啲可能背後嘅諗法啦，順便再做一個宣傳啦，可能火啲通飯用嘅。咁我第一個 product 係呢個啦，咁大家應該都見過㗎，都知咩嚟㗎啦。咁就係玩花茶記嘅其中一個 product 啊。咁就佢係明信片啦，因為玩花茶記其實我除咗印咗明信片之外呢，我仲印咗呢個。咁呢個係一塊鏡，呢個鏡。咁呢，因為我想有時候有啲 product 嘅嘢咧，我唔想就成日都就係印卡啊、貼紙啊呢啲啦，即係我想整個實用性高啲嘅咯。咁啊呢個印咗少量，結果都係賣剩咗嘅，都係有賣剩，仲有啲喺度。咁就佢可以出街都可以，即係同大家一齊啦，咁照下鏡啦。咁我覺得呢幅圖我自己都覺得好靚，咁我印咗其他嘢。咁就講翻呢幅圖先。咁我本身就係想畫一個有關於香港文化嘅嘢啊。咁所以我就畫咗茶餐廳啦。咁裡面有好多嘢都係香港先有嘅。咁例如好似呢啲啦，香港嘅港式西餅啊呢啲啦，咁就仲有裡面啲 menu 嗰啲字啦，同埋啲嘢食啊，星洲金米啊，同埋呢個熊貓焗飯，咁就係一啲 Discord 裡面嘅院友講話想要嘅，咁我畫咗落去啦。咁都多謝佢哋俾一啲諗法俾我啦，因為我要畫呢啲嘢時候我都唔係咁諗到畫啲乜嘢好。咁然之後仲有咧就係一啲背後嘅 detail，就係譬如話可能姿勢上啦，咁就想講翻係譬如話好似愉悅啦，咁愉悅咧其實咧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，佢係特別同其他人嘅互動係唔一樣噶。譬如話係拉比啦，就係幫院友落單啦，咁望月就同大家打招呼啦，咁咪亞都一樣啦。咁就係配合到大家嘅一啲性格去諗，大家會做啲咩pose 咧，一啲動作咧。但係咧留意翻咧，就係愉悅呢個動作咧，佢係一個普通嘅女僕侍應啦。咁就負責幫大家去遞一啲嘢食啦。咁我覺得就係即係我自己啦，我自己又覺得係好似係仲係喺背後生活，默默努力去即係背後努力嘅人咯。咁所以就因為佢依家係休息緊㗎啦嘛，咁所以就冇特別有啲咩即係呢啲客人啊，即係啲院友啊，有識之士啊，會同佢有啲乜嘢接觸同來往咯。咁但係佢就仲係喺背後度努力緊嘅，好似金米咁樣啦。金米其實都係喺背後度噶，佢都仲喺度努力緊。咁所以就畫咗佢喺廚房度屠殺大家煮嘢食，咁就即係類似我係咁樣嘅諗法去諗大家嘅 pose 係會做啲乜嘢啦。係啦，仲有呢個茶餐廳嘅諗法呢，我最主要都係想畫一啲香港嘅文化。我唔想就真係 exactly 全部好多都係一定要畫啲好日本嘅嘢，即係我想宣傳翻可能啲香港嘅文化啦。咁我覺得個文化都值得重視嘅。咁我之後都會可能做出一啲有關於香港文化嘅嘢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就我講翻呢個實用嘅嘢呢，其實我係唔想成日都就係出一啲紙品俾大家儲完就算啦。即係我自己有時候可能即係有啲貼紙啊嗰啲買得多呢，都有時候會唔知自己買嚟做咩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？咁所以呢，就仲有呢個等陣。即係好似譬如話呢個啦，呢個唔關港 V 事，即係一個例子啦。
咁我畫咗個 Picola 嘅圖啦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一個鐵盒咯。咁我覺得都其實好實用喎。攞嚟裝嘢又有即係一幅圖，一幅好靚嘅圖。即係我唔知大家覺得靚唔靚啦，即係我咁講嘅。咁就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就想出啲實用性嘅嘢啦。咁就仲有呢個啦，呢個係筆嘅襟章。筆嘅襟章呢，我特登配咗係有嗰個紅白藍嘅一個花紋啊，嗰個圖案紅白藍膠袋啊。咁我覺得都好得意，我自己覺得好得意。咁我自己都留咗一個俾自己。咁啊，呢個都好得意嘅呢個。咦，對焦。咁咧，呢個有色芝士咧係扭緊筆要泡泡嘅。咁我希望我就係嗰個可以泡泡嘅，就有色芝士。即係類似就係咁啦，黐個線。咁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仲有想講翻呢個應該可能都好多人啊，係啦，今次都有一個 project 係我都多謝大家支持。咁就係呢個啦，米亞嘅一個 Pokemon 卡啦。咁米亞都成日都喺直播有爆卡啦。咁我諗大家應該都對 Pokemon 卡唔陌生啦。咁我諗緊我去設計呢個卡嘅時候，其實咧我背後係嘥咗啲時間去信和嗰度買真係嘅官方 Pokemon 卡去做噶呢啲呢啲啊。咁嗰陣時咧，同朋友去信和嗰陣時咧，咁我就買咗啦。咁呢啲卡咧，即係所謂嘅白卡啊。咁咧，其實佢就只不過係賣緊1蚊一張嘅，反光添。咁我覺得哇，好靚喎，得1蚊一張啫喎，梗係買啦，買嚟儲下啦。仲有啲珠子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朋友嗰陣時就講啦，就話：哇，呢啲咁嘅卡你都買嘅，1蚊都嫌多啦。咁即係最後帶出嘅意思就係呢啲跌落地下都冇人要嘅卡啊。咁我明佢咩意思嘅，因為呢啲卡嘅個市面張卡個價值係真係好低咯，有啲可能真係1蚊都冇啦。派街坊啦，都冇人要啦，即係佢咁嘅意思啦。咁我唔知係咪啦，因為我本身我係冇玩呢隻卡 game 嘅，都係純粹見靚，我自己都會儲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喺度諗，佢見到嘅卡同我見到嘅卡咧，係我嗰個意義唔喺度咯，即係大家在意嘅嘢唔一樣，應該咁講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呢啲圖咧好靚喎，即係因為始終呢啲圖都要揾人畫噶嘛，呢幾得意。咁我喺度諗，咦，呢啲佢裡面嗰幅圖，我在意嘅係裡面嗰幅圖，我覺得好靚咯。咁所以佢係唔止係價值1蚊啦。其實我覺得佢係一個有好多意思，即係好多意思嘅一張卡啦。呢啲都好得意啊！咁我就喺度諗啦，咩叫做1蚊都唔值啊？咁我就要整一個大家覺得好正嘅、好有意思嘅、好有價值收藏嘅一張卡啦。咁之後，咁我就所以就即係總之就有少少唔鋸咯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咁，所以我整咗呢2張啦，就係一個米亞嘅關於米亞嘅小周邊啦。入面啲字咧都係諗咗好耐先至做去，即係總之 design 咗好耐。呢個我覺得好搞笑嘅呢個。咁呢個我寫咗話係即係對方要錫米亞腳趾5下咯，即係每一隻腳趾錫1下。總之就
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就順便俾大家睇埋啦。咁佢本身呢個嘅諗法來源參考圖係呢張，就係大家見到都可能又係唔會想要嘅，就係呢個。咁樣睇會唔會覺得相似啊？就係咁樣啦。就本身我都係諗住想整一張米亞嘅 Pokemon 卡去，所以會有影響到我買啲咩卡翻去再 design 嘅。咁樣就咁咯。大鑊！我咁樣擺一張卡，咁我會唔會被嫌上啊？我唔知啊。總之就算啦，呢條片反正都冇咩人睇㗎啦。之後就係一個拉比嘅芝士盒啦。拉比嘅芝士盒啦，咁我覺得佢好盞鬼啦。咁佢裡面真係一個有嚿芝士嘅玩具喺裡面嘅。咁點解我會整呢個呢？就因為我想要咯，冇㗎啦。因為我覺得好得意啊，同埋芝士嘅一個發揮呢係好容易去做咯。呢個諗法，咁我覺得整一個芝士盒都幾好喎。因為唔想成日都淨係整一個好普通嘅阿克力鎖匙扣啊，咁就整咗呢個啦。咁我自己都留一個，因為自己想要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就呢個嘅成本呢，因為都幾高啊，差唔多要港紙20蚊一嚿啊。咁所以呢，我仲唔係整一個嘛。咁之後我整咗一個俾自己啦，咁我都整咗一個送咗俾拉比啦，喺送禮嘅時候。咁就仲有其他嗰啲即係我整埋，即係都整咗幾個㗎嘛，咁所以變咗其實個成本係極高咯，就對我嚟講，咁就可能啲運費啊咁樣嗰啲啦，咁所以就想解釋返我唔知大家有買嘅人覺得係好貴啊，即係覺得哇點解你會賣咁貴咁樣嗰啲，因為佢本身真係成本好貴，其實我賺唔多，總之就係咁啦。因為我費事俾人鬧，咁所以而家再解釋翻。咁第二樣嘢就係都係我覺得靚所以會整嘅嘢啦。咁就都係啲鎖匙扣啦。咁呢個係我 RG32整嘅一個演唱會嘅一個飛啊嘅一個鎖匙扣啦，米亞。咁然之後就仲有呢個啦，呢個係今次新整嘅鎖匙扣，呢個係他媽歌詞啊。咁另外一邊都係閃嘅，睇下先，對焦。咁就有隻襪喺度啦，臭臭。咁我覺得哇好靚啊！咁呢個鎖匙扣有啲咩意義啊？冇意義，就係覺得靚咯。即係呢個冇乜故事，就得個靚字咯，自己中意。咁啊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仲有就係我想補翻頭先嗰個橫花嗰個啊。呢個咧，呢個災情嚟㗎。呢個係因為我其實嗰陣即係我諗緊啦。因為依家橫花係冇經營㗎啦嘛，係暫停咗㗎啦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賣橫花嘅時候，就只有兩樣嘢嘅啫，就係一係可能因為好稀有啦，賣得好好啦。第二咧就係蟹晒貨啦。咁大家應該都估到啦，就係蟹晒貨啦。咁反正我覺得有時候好多嘢都係大家都知得用愛發電㗎啦。咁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啦。咁話自己中意嘅嘢，咁即係自己想做自己堅持緊嘅嘢，就係咁啦。咁我都係堅持咗佢自己去做嘅。咁同埋咧，咁點解我會畫 Q 版咧？其實咧，因為我唔係真係一個就係識畫 Q 版，或者可能好中意畫 Q 版嘅人嚟㗎。係純粹係等陣啊！我呢個補圖啦，咁純粹係大家都係畫呢個風格咧，
我唔想太有衝突啊。咁我唔想太一樣啦，大家都。咁我想可能自己稍稍咁特別少少，就係呢個就係我去諗點樣去畫嗰樣嘢、design 嗰樣嘢嘅其中一個原因咯。之後同埋仲有呢個，咁咧呢個咧係我出嘅一個吊飾小玩意啊。咁佢貼咗呢個眼睛啦，咁佢可以喐嘅，可以玩嘅，呢個好好玩啊！呢個我自己其實都好中意。咁咧點解佢係變咗係會咁嘅風格咧？咁呢個風格咧，其實我本身係冇打算係咁叫咩咧？可唔可以用簡陋或者用 2D 嚟形容咧？即係如果咁樣比較一下就見到啦。即係因為你始終呢個精緻啲㗎嘛，大致上明唔明啊？因為我都唔知點講。咁然之後咧，咁點解我會出呢個咧？呢個九唔搭八魔法師咧，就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呢套衫啦。咁就想都畫一個自己嘅二創，延伸一下自己嘅創作，就係咁樣啦。即係我唔想就咁投咗稿完咗之後就唔會再出現啦。咁就想去繼續生存落去，就係咁啦。咁就其實講翻啦，頭先點解會咁簡陋咧？咁就有個原因嘅，本身佢唔係咁樣噶。咁我就俾翻大家睇翻本身投稿米亞嗰個 event 嗰幅圖先啦。對焦。咁咧，本身我投稿嗰幅圖咧，大家見過啦，係咁嘅樣噶嘛。咁咧係嗰陣時係米亞揾藍小間整咗個帽嘅。咁後嚟咧，咁我發現我同佢嘅畫風咧，唔知點解突然間好似好相似噶，可能有啲 Q 版啦。咁我畫咗一幅咁樣嘅圖啦，之後就突然間察覺點解好似咁一樣咁樣嘅。咁然之後我就喺度諗，哎呀大劑啦，會唔會太相近，會有一啲版權上嘅問題咧？因為始終米亞有米亞賣啦，咁我就唔想有啲拗撬嘅嘢。咁我諗啊，咁不如就改下佢啦。咁我加下自己少少嘅創意都可以嘅啫，唔一定要下都要好靚嘅喎。即係我係咁樣諗啦，之後就變咗係咁樣樣啦。不過後嚟就真係因為畫緊嘅時候咧，米亞嗰個扭蛋係未出街㗎，即係個實物。咁後嚟先知原來都有一個相對上比較大嘅改動啦，因為有講翻咧，就係可能嗰啲磁石啊嘅一啲擺法，所以令到最後其實係有唔同，即係改咗咯。咁我覺得就都改咗好多嘅，即係各有各靚啦。咁我覺得都好靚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總之就喺度諗，後嚟其實我都有諗過，覺得好彩我有出一個啫，好彩我都有出啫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好似都冇啦。總之就係咁樣啦。咁就都多謝大家啦。咁就應該都冇咩人會睇到呢度噶啦，因為都成20分鐘我睇到呢條片。咁係咁多先啦，拜拜。啱啱先醒翻起咧，未講呢個啊，呢個又係畫花嘅。咁咧點解會突然間呢個咩嚟㗎？就係黏帽紙啊！黏帽紙同頭先講一樣啦，實用啦。咁同埋因為本身 postcard 咧，大家其實係睇唔晒隻腳啊。咁我突然間就喺度諗，有啲小執着喎。
我就想俾大家見到佢哋其實本身佢哋4個成個樣係點樣咯。咁我就整咗呢個就係咁啦。